我係澳洲註冊營養師 Mimi 啊，咁我咧今日就分享下咧新嗰個嘅美國飲食金字塔啦。咁呢個係講緊第二個重點，佢就講緊咧話建議就係去攝取一啲嘅全脂嘅奶品，但係要冇糖嘅咁。聽落去咧應該都好多爭議。全脂奶品，哇又話唔好嘅咁。咁我諗其實都要因應情況啦，因為呢個係飲食指引。咁其實我哋講緊2歲以下嘅小朋友，確實佢哋真係要去進食全脂嘅食物㗎喎，因為喺脂肪上嘅攝取上，佢哋嘅需求會大啲。咁慢慢隨着年齡嘅改變會有唔同，咁同埋都要因應翻就係講緊你飲幾多啦？你又會去點樣運用呢啲全脂嘅產品、奶類產品啦咁。咁我諗都好多呢啲嘢要去思考嘅。咁亦都要因應個人嘅情況啦。總之，我覺得永遠都係諗住佢9個重點嘅第7個點就係個飲食要係私人化嘅。咁所以全脂奶品嘅話，都要睇下嗰個人嗰個嘅健康狀況適合度啦，同埋睇下佢究竟有冇過量地去攝取全脂嘅一啲嘅奶品，因為佢另外個重點就係講緊盡量少加工。咁但係我自己本人先前都係讀一個 food technology 食物科技嘅話，咁其實我又唔覺得脫脂奶係一個咩特別加工，佢只係擺咗落一個儀器度，用高速去旋轉將啲脂肪可以同其他奶入面嘅成分分離，而去隔走咗啲脂肪。咁其實冇加過任何嘅物質落去令到佢變脫脂奶嘅。咁呢個係咪一個叫做好精製加工嘅咧？我又覺得唔係嘅。咁所以都會去睇翻自己嗰個嘅健康狀況、膽固醇啦，或者體重等等而去選擇翻啦。呢個就係我又唔會去 say no to 全脂產品。咁因為可能某程度上有陣時個別嘅一啲嘅食物，可能真係要用到一啲嘅少量嘅全脂嘅奶品啦，或者可能對於2歲以下嘅小童，咁小朋友佢哋係需要嘅。咁所以如果要概括，即係講緊美國人嘅話，可能佢就會係咁講啦，亦都係重點佢唔想講，佢唔想要加工嘛，係啦。咁所以呢一 part 嘅話就係如果你問我仍然嘅保留，我仍然係會堅持脫脂嘅奶品係其實基本上都係一個好好嘅食物咯。係啊，咁可以擺喺我哋嘅飲食當中。咁唔加糖嘅話就絕對㗎啦。所以嗰啲咩朱古力奶啊、士多啤梨奶、香蕉奶嗰啲嘅話，間唔中可能飲下好啦，咁就唔好當係日日，因為而家係講緊每日嘅飲食嘅指引。咁日日嘅咁去飲朱古力奶啊，或者成都唔係一個健康嘅。你話有陣時好偶然間話佢哋覺得好掛住，咁你飲下就無妨咯。係啦，咁所以喺呢一 part 嘅話，係咪全部全脂奶係話香港人你都跟埋美國嘅指引啦？咁我覺得呢個都喺我方面，我覺得我自己會有所保留啦，係啦。咁但係奶品係我哋需要嘅。